弟兄姊妹早晨，歡迎大家今日參加愛堂嘅復活節崇拜。喺我哋崇拜開始之先呢，希望大家都今日天氣可能有少少熱啦，咁我哋都懷着我哋呢繼續唔好停嘅火熱嘅心情，我哋呢繼續嚟到主面前呢，我哋去有一個安靜嘅時間。各位，我哋請起立。今日係2025年4月20日，教會節期係復活主日，節期顏色係白色，代表慶祝救主勝過死亡及復活。使徒保羅佢咁話：願頌讚歸於我們主耶穌基督的父上帝，他曾照自己的大憐憫，藉着耶穌基督從死人中復活，重生了我們，使我們有活的盼望。今天早上我哋聚會，我哋奉聖父、聖子以及聖靈嘅名召開。阿門。我哋同心謙卑嚟到上帝面前，有一段安靜認罪禱告嘅時間。主上帝，我哋感恩嚟到你面前。特別咧喺復活節呢個好重要嘅日子，喺我哋生命裏邊，喺我哋呢一年裏邊，係一個相當重要嘅時間。我哋剛走過你嘅苦路，見證過你喺十字架上邊點樣為我哋眾人去釘身受死，因着我哋罪嘅緣故，你願意承擔我哋所有，擔當我哋所犯嘅過錯。你走上十字架苦路，面對好多嘅逼迫，好多難阻，好多痛苦，好多離棄，但係你卻誠然為我哋擔上。你被人唾罵，遭遇好多嘅唾棄，好多嘲笑，但係你誠然喺呢個十架上邊，你嘅獨自一人走上去，對我哋生命嗰種不離不棄，喺呢份愛上邊，我哋見到你嗰種嘅完全。最印象我哋都去信靠你，更因着你喺部十字架上面流出嚟嘅寶血去洗淨我哋，使我哋嘅眾人得着同主你嘅和好，讓我哋罪得以洗淨。我哋擺上感恩。至於呢個教會係因着你嘅緣故，係因着你十字架緣故所去建立。我哋見得到你十字架上邊展現嘅唔係嗰種嘅羞辱，而係嗰種嘅光榮，嗰種嘅榮耀，嗰種方向嘅指引，我哋生命嘅道路。所以主，我哋前來你十字架面前，我哋懷着感恩嘅心，因為你所為我哋背負嘅，所去承擔嘅，一一都喺今天你復活嘅日子裏邊，佢完完全全嘅彰顯。主啊，我哋前嚟去仰望主你，無論係憂愁，無論係擔憂，我哋所面對前路有幾咁嘅不明白、急不明朗，我哋所肩負嘅有幾咁重嘅擔子，我哋身體有幾多咁多嘅軟弱，人與人關係有幾咁多嘅脆弱，呢種關係嘅破裂，求主你都因着你十字架緣故，都一一嘅修復，都醫治，都加能賜力俾我哋。使到我哋咧喺我哋生命啊，真係可以因着你復活嘅緣故，從此不一樣。願聖靈你更加去拖帶我哋，使主你嘅保惠師時刻嘅在我哋心中。無論咧我哋所一言一行，所面對唔同嘅困難，我哋都因着你喺我哋心裏邊有聲無聲嘅帶領，嗰種嘅祈求，使我哋一日嘅跨過。最後願意你俾我哋嘅生命再次係建立，特別喺今日復活節嘅日子裏邊，我哋因着你嘅話語、你嘅聖言去幫助我哋，使我哋重新嘅得力。特別喺呢個喜慶日子裏邊，我哋希望
我哋唔單止嚟到呢度有一個好嘅休息，更加係有充滿力量嘅走出去，讓我哋咧喺往後嘅生活裏邊繼續依靠住主你喺我哋生命上邊，喺我內心上邊所刻畫嘅一個印記。主你去拖帶保守，願你去率領今天早上我哋崇拜，無論咧我哋所去宣講，我哋所去讚美敬拜，跟住你嘅歌聲，使我哋心靈裏邊咧得着建立，得着安慰，呢啲都係主你嘅恩典，你嘅同在。願主你去率領我哋，禱告交託，係奉你愛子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各位弟兄姊妹早晨，歡迎今日大家一齊嚟到教會當中啦。今日係復活主日，讓我哋咧喺呢一個主日裏邊咧，一同以詩歌去思想一下耶穌對我哋喺十字架上面嘅愛同埋救贖。呢一首歌嚟緊，呢一首叫《真愛》，苦路14站，可能咧大家都唔陌生噶啦。相信咧大家喺呢段耶穌被彼拉多審判，點樣去被釘喺十字架上面受死，應該都好熟悉噶啦。呢一首詩歌咧，再次去提醒我哋耶穌點樣去受苦受難。大家一齊去思想一下，一個造物者俾我哋呢一班受造者去凌辱、去恥笑、去奪去佢嘅尊嚴，但係咧佢就係咁樣甘願去犧牲佢嘅性命，為嘅係要承擔我哋嘅罪，去救贖我哋。呢一份愛咧係何等嘅大，讓我哋一齊去唱真愛。當我想到耶穌獨自背着十架，行向這辛酸之路，譏諷嘲笑，旁人在恥笑責罵，他卻決心為我受盡痛苦，天也昏暗，被倦且軟弱，鮮血在心，他卻甘心堅持，原是主真愛，情願捨棄性命，忍受痛苦，在十架上為我死，在我心不懂去惜，不懂去想，事實是這般，為何你對我深愛，我始終未明了，難道我只得半知，只得半解，事實是這般，原來世界最美的愛，是你犧牲不變的愛。因為神嘅兒子呢，因為愛我哋嘅緣故，嚟到呢個世界上，佢倒空咗自己。耶穌都曾經背住十架跌跌撞撞喺地上面，但佢冇放棄，佢流住鮮血，佢掙扎咁樣企返起身。就算呢個唔係一個佢願意去嘅地方，佢嘅痛苦亦都冇動搖過佢嘅心。佢繼續行喺佢要行嘅路上面。天也昏暗，疲倦且軟弱，鮮血在心，他卻甘心堅持，原是主真愛，情願捨棄性命，
在十架上為我死，在我心不懂去思，不懂去想，事實是這般，為何你對我深愛，我始終未明了，難道我只得半聲，只得半解，事實是這般，原來世界最美的愛是你犧牲不變的愛，願我心懂得去思，懂得去想，事實是這般，能明白你對我深愛，你甘犧牲一切，唯願我甘將這生，甘將這生盡力為你傾，來償你那對我的愛，願我一生深愛着你。我哋嘅人生咧，可能會經歷過一次又一次嘅跌倒，受過一次又一次嘅傷害，甚至我哋會埋怨上帝，點解要我哋去經歷呢一切嘅痛苦？有時我哋唯一可以做到嘅，除咗係祈禱之外，就係記住耶穌都曾經跌倒過，但係佢好勇敢咁樣去面對。當我哋能夠承擔我哋嘅哀傷痛苦嘅時候，我哋就會發現，其實我哋都有咁嘅能力去同哀傷嘅人同哭，去作別人嘅同行者，去陪伴佢哋嘅傷痛。喺呢一切呢，都係源於耶穌對我哋嘅愛。心懂得去思，懂得去想，事實是這般，能明白你對我深愛，你甘犧牲一切，唯願我甘將我心，甘將這生盡力為你傾，來償你那對我的愛，願我一生深愛着你。請開我眼，打開我心，明白你有多麼深愛我，請釋放我去我前路，能讓我再有力榮耀你，請改變我，謙卑我心，明白我有多麼需要你，心緊靠你，進你懷內，容讓我永貼緊隨着你，你為我釘身受死，抹去我的污穢，你是我神，是我王，我心上懷，我為你張開我口，向世界高聲唱，竭力讚揚，願永存你大愛，請改變我，謙卑我心，明白我有多麼需要你，心緊靠你，進你懷內，容讓我永貼緊隨着你，你為我釘身
哋面對軟弱，面對黑暗，都記住主耶穌當時被判死刑，被釘喺十字架上面，面對唔公義，被唾罵，但仍然流露住對你嘅信心。主啊，雖然呢一刻我哋可能面對好多好多嘅困難，喺呢個末世我哋見到好多戰爭，好多唔公平，但係主啊，求你讓我哋見到嘅唔係絕望，而係相信你掌權。求你為我哋預備一條狹小嘅道路，一條可能充滿哀傷，但係有憐憫、有盼望嘅道路。求主給這世代看見異象，從末世仰望你，必有回響。請讓我看見，心裏全然奉獻，能在這荒土中心作戰，全是你恩典。求主給這世代照你的子女同負十架，歌聲在全地奏響，問世君王，從黑暗世代裏綻放出光芒，覆蓋這地方，被擄得釋放，黑眼敢得看見，願我心更新意念。差遣，求主給這世界看見異象，從末世仰望你，必有回響。主啊，讓我哋看見，心力全然奉獻，能在這荒土中心作戰，全是你恩典。主給這世代看見異象，從末世仰望你，求被你差遣。主啊，差遣我哋啊！興起國度榮耀屬你，主光芒今統領這地，合一歸你。世君王，從黑暗世代裏綻放出光芒，照亮着前路，未老的星光，黑眼全然看見，願我心找緊信念，見證你恩典。求主給這世代看見。忠心作戰，全是你恩典。求主給這世代看見異象，從末世仰望你，求被你差遣。願我們興起，國度榮耀屬你，主光芒今統領這地，合一歸你。主光芒
父上帝，感激你讓我哋嚟到你嘅十架面前，將愛子主耶穌基督賜俾我哋。佢全心順服咁喺十字架上面為我哋死，佢嘅復活亦都見證住你嘅大能，讓我哋呢喺經歷難阻、失敗都有能力去承載我哋嘅傷痛。求主你呢，將我哋呢一個敬拜呢個時間都繼續交俾你，讓你悅納。求主你呢，繼續讓我哋去誠然咁去愛你，奉主耶穌基督嘅聖名言求，阿門。阿門。好，請坐。今日咧嘅講道經課係喺哥林多前書15章，有幾個章節嘅，就有15章嘅12到20節，跟住15章嘅35到37節，同埋42節到44節。經文呢會喺投影片裏邊呢播放出嚟，大家可以聽我讀出。既然我們傳基督是從死人中復活了，怎麼在你們中間有人說沒有死人復活的事呢？若沒有死人復活的事，基督就沒有復活了。基督若沒有復活，我們所傳的就是枉然，你們所信的也是枉然。這樣，我們甚至被當作是上帝是為上帝妄作見證的，因為我們見證上帝是使基督復活了。如果死人真的沒有復活，上帝就沒有使基督復活了。因為死人若不復活，基督也就沒有復活了。基督若沒有復活，你們的信就是徒然，你們仍活在罪裏，就是在基督裏睡了的人也滅亡了。我們若靠基督只在今生有指望，就比所有的人更可憐了。其實基督已從死人中復活，成為睡了之人初熟的果子。35到37節。但是有人會問：死人怎樣復活呢？他們帶着什麼身體來呢？無知的人啊！你所種的若不死，就不能生；並且你所種的不是那將來有的形體。無論是麥子或別樣穀物，都不過是籽粒。42到44節。死人復活也是這樣，所種的是會朽壞的，復活的是不朽壞的；所種的是羞辱的，復活的是榮耀的；所種的是軟弱的，復活的是強壯的；所種的是血肉的身體，復活的是靈性的身體。既有血肉的身體，也就有靈性的身體。今日講到嘅題目係不枉然地復活着。有請盧慶峰弟兄。好，弟兄姊妹平安。大家知今個禮拜係復活節崇拜嚟噶嘛？咁所以一定係講復活噶啦，就唔會講第二啲嘢嘅。咁咧咁啊問一個問題啦，即係咩時間我哋會講復活嘅咧？咁啊早兩日咧，咁我先喺即係台灣翻嚟啦，咁樣。咁啊搭飛機翻嚟嘅時候咧，就咁大家搭飛機一定即係臨起飛之前一定會做一樣嘢啦，就係呢個嘅安全嘅咩示範啊嗰啲，即係嗰啲點樣用嗰啲救生衣啊咁嗰啲啦。咁啊我就影咗張相啦。咁我要解釋俾我老婆聽，我係用嚟咧做今日嘅正道嘅引言嘅，係啦，就唔係因為我見到個空姐好靚就影低佢咁樣意思咁樣。咁我唔知大家咧，即係搭飛機嘅時候咧，即係你會唔會咧好用心咁去聽呢個安全嘅示範嘅？咁我即係影張相嘅時候，我就一路留意住我身邊啲人啦。咁睇下，咦，其實機上乘客係點嘅咧？咁樣，包括我隔離個老婆就瞓着咗啦，咁樣啦。係唔使解釋啦。咁咧就身邊其他嘅人，基本上咧有佢自己做自己嘢啦，睇撳電話、瞓覺啦。我肉眼所望到，真係冇人望緊個空姐嘅喎，係啦，即係嘥咗個美貌咁樣。咁咧
咁咧，冇 interrupt 我，係啦，我想講咩咧？我想講就係話，會唔會咧？我哋咧去聽復活呢個信息咧，同好似聽呢個飛機的安全指引一樣。你點解唔特別去聽？可能因為覺得聽太多次啦，又或者你覺得咩時間有乜機會着到嗰件救生衣啊？有乜機會用到嗰氧氣樽啊？有冇在冇人用過啊？喺飛機上面冇啊嘛，應該係咪？我估 Elsa 都未必有，係啦，機率係好低嘅，係啦，機率好低，所以你覺得太遠啦。即係你咩時間同我做呢個 demonstration 咧？就萬一真係 touch wood 架飛機有啲咩事嘅時候，你做俾我睇，我就一定會好緊張睇啦，我一定會好用心咁聽住你點樣示範點樣用嗰個氧氣啦。如果唔係會死啊嘛。咁所以咧，我今日咧想用呢個引言話俾大家聽就係我哋去諗復活呢個信息嘅時候，會唔會你都覺得好似離你好遠啊？雖然咧，其實我哋每年一年咁過復活節咧，理應其實係越嚟越近嘅，因為大家都越嚟越近死亡啦嘛，係咪？咁我哋梗係臨到可能臨死，我哋就覺得復活呢個信息對我嚟講好重要啦咁樣。咁一般嚟講啦嚇 OK， 咁我哋教會咩時間會講復活咧咁樣？咁當然啦，今日復活節啊嘛，冇得唔講嘅，一定要講復活節。咁或者可能大家會比較感受深啲嘅就可能喺安息禮拜上面啦，因為你要面對一啲可能離世嘅親朋戚友啊，你就覺得啊，原來即係復活呢一個嘅信息，或呢一個嘅盼望係咁重要嘅，可能就係呢啲嘅 moments 咧，就會令你覺得好重要。不過咧，好想咧藉住今日嘅經文咧，話俾大家聽一樣嘢，就係原來喺聖經裏面咧所講嘅嗰個復活咧，上帝佢完成呢個復活咧，佢係好想俾你喺今世你未死之前。OK， 我唔理你3歲定係80歲，佢都想你咧喺你今生嘅生活，因為有呢個復活嘅盼望，而令你今生有改變。而唔係單單話俾你聽，唔係啊，冇緊要你即係耶穌咁樣死而復活咧，等你有一天你死咗之後咧，你就能夠復活㗎啦咁樣。咁呢個當然係真實嘅，咁但係唔係停留喺呢度嘅，而係上帝都希望你喺今生仲未死之前，你都能夠咧，因為呢一個嘅盼望咧，帶嚟你有啲嘅改變。咁咧，我哋今日咧就會咧去睇呢一個咧哥林多前書嘅15章啦。咁其實呢一章嘅經文咧，其實好長嘅58節，咁所以咧冇辦法讀晒啦，因為太長啦，實在。咁但係我諗我就好簡單咁樣去刻畫俾大家知道咧，其實呢一卷書咧，保羅去寫呢卷書嘅時候咧，成章都係講復活嘅嘢。咁佢就係回答兩個咧重要嘅問題嘅啫。其實佢主要就係回應呢兩個問題。第一個問題就係話，你既然話我哋全即係基督係死人復活啊嘛，咁點解佢嗰陣時喺教會裏面有聽到有啲人話好似冇話死人復活嘅事嘅咧咁樣，咁即係話有啲人咧去傳就話冇死人復活呢樣嘢㗎，唔使諗咁多啦，冇啊咁樣。咁第二個問題咧就有問咯，喂，死人好㗎，我接受死人會復活啦，咁佢哋會帶住咩身體嚟咧咁樣？咁就好似喂呢個乜水啊？阿哪吒啦係咪？咁哪吒復活佢即係復活呢樣嘢唔係聖經獨有噶嘛係咪？即係我哋呢個我唔 sure 係咪中國嘅啲咩神話啦，我都唔 sure 啦，唔考究啦。咁記得哪吒復活係點復活法㗎？佢係變咗個蓮藕人啊嘛，係咪？咁所以嗰陣時啲信徒都會問，喂，咁你話人會復活，咁死咗咁會腐爛㗎嘛？咁佢再復活之後嗰個嘅身體嗰個 body 會係一個咩形態咁樣去出現嘅咧？會唔會係蓮藕咁樣嘅咧？咁咧其實咧保羅咧就係正正用咗15章呢一個全章嘅經文咧嚟到去回應呢兩個問題。咁所以咧今日我都會係藉住呢兩個問題咧去思考一下，我哋今日未死之前，究竟復活呢一個嘅盼望對我哋有啲咩嘅 impact？ 咁咧因為太長啦段經文，咁所以咧我就做咗一個簡單嘅整理俾大家睇到咧，其實成個15章咧又係一個好靚嘅結構嘅，其實係一個即係前後又夾住啦，中間又有啲inclusive 夾住嘅呢啲結構嚟。咁但係因為即係太複雜啦，所以我都唔會特別多去講啦。咁純粹俾你哋有參考啦。如果你真係咁好翻去自己睇嘅話咧，你跟住啲結構睇咧，你又會睇得明啲嘅。其實係好多前後呼應嘅位置喺裡面嘅。咁而今日咧，我哋所謂解答嗰兩個關於復活嘅問題咧，其實就係我括住呢兩段嘅裡面，亦都我今日咧喺選到嘅經文裡面咧係有去即係引用到嘅經文嚟嘅，係啦。咁你見到個結構就大概係咁樣啦。咁飛啦，有興趣自己 cap 低啦咁樣。好啦，咁啦嚟到第一個問題先。咁佢就問咯，喂，既然咧我哋咧就話啦，基督喺死人復活啦咁樣。咁保羅就話：點解你哋中間咧有人話冇死人復活嘅事嘅咧？咁樣。
咁唔難理解嘅，因為咧右邊呢個圖咧，其實知唔知邊個嚟㗎？左邊嗰個當然耶穌啦。邊個用嘅手指篤耶穌嗰個肋部嘅嗰個傷痕啊？邊個啊？多馬都係一個即係信徒嚟嘅，同班門徒一齊好 close 嘅。咁但係咧，即係當耶穌所謂復活咗之後咧，當有其他嘅門徒話：喂，我見到耶穌復活喎咁樣，但係多馬唔信啊。直至到咧佢真係能夠耶穌喺親自喺佢面前出現，到去摸佢嘅釘痕啊，掂一掂佢個肋旁嗰個傷痕，多馬咧先相信啊，真係死人復活喎。咁所以咧，當其時咧，其實當然即係好多口耳相傳啦。你諗下，當其時又冇得拍低個片啦，係咪？咁就算你拍低個片，可能都 AI 做出嚟噶嘛，係咪？咁所以當其時太多都係口傳啊。我話俾你聽，我係見證人，我見到耶穌復活喎，我就話俾你聽，哇！耶穌真係復活喎。但係信唔信咧，就真係睇下佢個人嗰件事啦。即係佢個人信唔信咧，就係關於佢自己咯。咁所以咧，的而且確喺當其時，就算有好多嘅信徒都見到耶穌復活啦咁樣，但係當中的確都會有人咧係唔相信嘅。咁但係咧喺保羅咧去回應呢一個嘅問題嘅時候咧，其實喺經文今日第15章嘅開頭啦 ，OK 比較早段啊，喺第3節至到第8節嘅裏面咧，保羅去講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話，喂，其實我當日傳俾你嘅嗰個信息係關於啲咩嘅咧？當然啦，我哋知道我哋福音咧係好重要 ，OK 福音好重要，但係咧保羅佢重申呢個福音嘅重點嘅時候咧，你睇下保羅點樣去形容呢個福音嘅重點喎？因為佢話最重要的事就係咩咧？我當日傳俾你嘅最重要嘅係咩咧？佢就話啦，基督為我哋嘅罪死啦，而且埋葬。咁呢個大家好熟悉啦，係咪？大家受苦節嘅裏面都好明白耶穌為罪人而死啦。咁但係跟住咧個重點未完嘅喎，其實佢有更長嘅篇幅講咩？照經文所講咧，3天後復活。咁咧就顯俾基法睇啦，顯俾12門徒睇啦，500幾個人睇啦，而家好多人都仲喺度啦。最後咧就顯俾佢即係保羅睇咁樣。咁所以我呢度講話，其實復活咧係福音嗰個嘅重點嚟㗎。你睇個比重，即係當保羅話我傳俾你嘅就係呢啲嘢咯。你睇下，可能基督嘅死係佔咗一句咯，但係後面嗰啲先好長㗎。所以我哋傳福音嘅時候咧，就唔好淨係傳基督為你死 ，OK？ 即係我明呢個好人性，你會好容易去代入嗰種基督對你嘅愛。但係如果我哋傳福音嘅時候，你冇咗後面嗰個話基督佢復活咗嘅，其實你個福音係唔完整嘅。咁所以咧保羅咧佢去回應嗰班就話：點解你講冇死人復活呢樣嘢咧？佢話唔得嘅喎，呢個係福音裏面好重要嘅一個部分嚟嘅喎。除咗基督為你而死之外，基督亦都係3天後復活，顯俾好多嘅見證人睇。所以福音呢個內容咧，其實復活係成個 package 嘅一部分嚟嘅。你唔可以淨係講耶穌為你死，而唔講基督復活。咁所以咧呢個咧係保羅咧作出嘅第一個嘅回應。咁咧我哋咧再睇埋經文先。咁咧經文裏面咧再落去嘅時候咧，佢哋會發現咧喺第13至到17節咧就重重複複好沉嘅係啦。咁因為咧第13節、14節同埋16、17節咧其實係一個括號嚟嘅，其實係重複嘅。其實個內容你睇我 underline 咗嗰2句咧，其實個內容係冇乜分別嘅，一模一樣咁滯。咁但係裏面咧就講到一樣嘢就係話，喂，如果冇死人復活啦，即係保羅去講，喂，你話冇死人復活啊嘛？咁如果冇死人復活呢一件事嘅話咧，咁睇經文你就見到啦，就話啦，喂，如果冇人死人復活，咁基督就冇復活噶咯喎。咁如果冇基督復活嘅話咧，咁中間第15節括住嗰句啦 ，OK 就話咁神就冇使基督復活啦。就話第一基督冇復活，第二神冇令到基督復活。咁呢個咧就係即係保羅嘅推論啦，就話如果冇死人復活呢件事咧，咁基督就冇復活啦。咁即係點啊？咁呢度咧就出現一個咧我覺得我睇段經文嘅時候咧，就覺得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提醒，有一個好重要嘅位，因為咧保羅佢講嘅話，死人如果不復活，基督也就沒有復活了。嗱，傳統嚟講咧，我哋去理解咧就係話，因為基督已經復活，所以我哋有一個復活嘅盼望啊嘛，係咪？呢個好合理啊！喂，因為基督佢復活，所以咧我哋有一個復活嘅盼望。咁所以其實保羅應該講，喂，如果唔係基督復活啦，死人就沒有復活了，應該咁講先啱嘅。嗱，睇下保羅點講。保羅話：死人若不復活，基督也就沒有復活了。見到調翻轉嘅喎。
咁即係咩意思啊？咁即係話原來基督有冇復活咧？呢樣嘢咧取決於咩啊？取決於有冇死人去復活喎。咁咧再話有啲深我哋睇埋英文嘅版本，你就會明多啲啲。咁啦，唔好意思，即係做少少英語教學又要係啦。咁嗱，我小弟英文都唔叻，咁所以我特別去問咗啲AI 咁樣啲，即係啲 ChatGPT 嗰啲咧，咁我先夠膽去將呢個寫出嚟啦。咁樣佢英文係用嘅時態係唔同㗎。佢係咧講死人若不復活嗰個咧，佢係講緊一個叫簡單現在式simple present tense 啦。咁係講一個常態嚟嘅。咁後面嗰個咧就講基督也就沒有復活了咧，呢個咧係一個過去完成式嚟嘅。咁咩情況下要用到過去嘅完成式咧？就係講緊一樣嘢已經發生咗㗎啦，係咪？咁耶穌復活呢樣嘢係已經發生咗啦，喺當刻保羅要講呢件事出嚟嘅時候。咁而咧呢一個過去發生嘅事咧，係去到今日仍然有影響力㗎。咁呢個先至我哋會用過去完成式嘅。OK， 咁呢個真係唔係一個純粹過去嘅事件啦，即係話呢件事過去發生，但係今日咧仍然影響緊我哋嘅。咁咧就係基督也就沒有復活了嘅時候咧，作者所用嘅嗰個時態嚟嘅。咁我哋點樣咧去理解呢一句説話咧？我嘗試用換一個講法，就係話其實咧就唔係講緊我哋唔係話講基督冇復活，而係如果你今日一個簡單現在式啊，今天 OK。你冇覺得基督復活嘅話，你冇覺得死人會復活嘅話咧，其實你就否定緊基督係復活緊啦。我講多次，如果唔係你都相信死人會復活嘅話，你就係否定緊，或者你係將基督復活呢個大能就完全係失咗效。嗱，唔係否定緊基督復活喎。基督復活咗㗎啦 ，OK？ 根據嘅時態所講，以前發生咗，到今天都仍然有嗰個效用喺度啊嘛。但係如果死人若不復活，或者今日你坐喺度，你唔相信死人會復活，你唔相信你去死咗之後你會復活嘅話咧，你就嘥咗基督嘅復活啦。即係話，因為基督嘅復活根本就冇影響到你，根本就冇影響到你。呢個咧，我諗正正咧就係保羅咧佢想去喺呢一個嘅説話裏面咧，所去表達嘅意思。咁所以話，究竟基督有冇真係復活咧？其實係取決於你有冇去相信咯。根據呢一句説話，取決於你有冇相信死人會復活。咁你就真係能夠去明白，或者你真係感受到嗰種復活嘅能力，直到今天都影響緊你啦。OK， 咁呢個係一個少少嘅一個嘅英語教學嘅時間就去到呢度啦。咁但係呢個好緊要，因為唔係因為基督已經復活，所以你一定會復活啦，而係因為你相信死人會復活，基督嗰個復活嘅大能先會影響到你嘅。OK， 並搞清楚個分別喎。咁若果咧沒有基督復活咧，咁保羅咧就繼續去再講咯噃。咁啊，如果基督冇復活咯，咁樣咁好啦，大鑊啦，就係咧我哋傳嘅嘢咧，全都係枉然噶啦。根據即係經文所記載。咁亦都係啦，又係前後 inclusive 咁樣講咗2次添。你哋有冇復活嘅話咧，咁你哋嘅信就係徒然噶啦。咁即係話我讓即係繼續延伸我頭先所講嘅嘢，就話如果你冇相信死人復活，你唔相信你會復活嘅話咧，你嘅信咧就嘥氣噶啦，得唔得？咁呢個都講得好決絕嘅喎。而呢個咧嘅徒然嘅意思咧，喺原文裏面咧係講一種虛空 empty 空嘅冇嘅，即係話如果你今日傳福音，你淨係講基督嘅受死。你唔講基督嘅復活，或者你唔相信你會復活嘅話咧，唔好意思啦，即係你信咁多嘢喺教會裏面經歷咁多嘢咧，全部都係虛空嘅，冇意義嘅。根據保羅嘅講法，唔單止咁，如果你唔相信死人復活嘅話咧，根據第15節裏面所講咧，就話你甚至乎咧，你係妄稱緊或者妄作見證。咁啊，呢件好大鑊嘅喎，即係你諗下，保羅去講呢樣笑話，因為妄作見證呢樣嘢咧，其實係干犯10戒嘅喎，仲一犯2條添，妄稱上帝嘅名同埋作假見證，係咪？因為我哋話我哋要傳嘅係基督，上帝使基督復活啊嘛。但係如果你心裏邊根本就唔相信，唔覺得係真嘅話，當你去傳福音嘅時候咧，你就係犯緊10戒啦。咁呢個對於當其時嘅以色列人嚟講咧，係一個好嚴重嘅指控嚟嘅喎。咁所以保羅咧佢咁講就話啊，如果你唔相信
死人復活，其實你同光馬十戒咧係嗰個嘅嚴重嘅程度咧係一樣嘅。咁當然並且啦，最後亦都講啦，就話仍然活在罪裏，死人就會滅亡啦。咁所以話，如果我哋嘅信仰裏邊咧冇咗嗰個嘅復活嗰個部分咧，其實就係好大件事嘅。咁所以點解今日要喺復活節呢一個嘅主日裏面咧，要拎呢樣嘢出嚟講，就係希望大家要唔好將復活呢件事咧諗得咁遠啊，唔係去到你臨死嘅嗰刻咧，你先需要呢個復活嘅盼望嘅，並非如此。咁咧繼續咧去講落去嘅時候咧，喺第19至20節咧，再講得絕啲嘅喎。睇下點講咯，佢話：我哋如果淨係靠基督咧，淨係喺今生有指望嘅話咧，就比所有人都更可憐啦。咁咩為之只有今生嘅指望啦？指望即係個盼望啦。OK， 其實呢個講緊嘢就係話，如果你信呢一個基督，你淨係諗住呢個基督咧，就喺你有生之年，俾你咧可能即係 which is 可能你都會經歷到嗰種上帝同你同在嘅，或者你都會覺得上帝同你一齊，然後個福音都可能會令到你嘅生命係有好大嘅改變嘅。咁但係就覺得可能淨係有生之年嗰個嘅可能幾廿年啦 ，OK 嘅生命嘅裏面就完㗎啦。冇咗復活之後嗰個嘅生命嘅話咧，佢話啦就真係可憐啦，因為呢個你真係枉費咗基督嗰個復活。呢個説話咧，亦都俾我哋見到嘢就係話，喂，其實上帝預備呢個福音俾你咧，更精彩啦，應該咁講，更精彩嘅嘢咧係喺你死咗之後嘅，喺你死咗之後嗰個永恆嘅生命，嗰個嘅盼望，嗰個嘅永恆生命咧，先至係咧最重要嗰部分嚟嘅。所以如果我哋今日咧即係咁講啦，如果我哋信徒咧翻嚟教會咧，我哋就淨係努力咁樣去祈禱啦，咁然後就一路去關心我哋在生之年嗰啲瑣碎嘅事咧，其實即係我坦白啲咁講啦，根據保羅嘅説法咧，我哋係幾可憐嘅。如果我哋喺地上面今日經歷嘢咧 ，which is 去唔到嗰個永恆嗰個嘅視野嘅話咧，其實我哋係幾可憐嘅。咁而20節裏面咧，亦都再講啦，就話基督咧已經從死人中復活啦，成為了睡了之人初熟嘅果子。咁呢當然係一個比喻嚟㗎啦，呢個。咁初熟嘅果子啦，咁我唔知大家有冇種過嘢啦，係咪？咁如果你有種過嘢，咁佢就會種到即係熟啦啲嘢，咁你就食得啦咁樣。咁所以咧，佢係形容緊基督已經重新去變成咗種出咗一棵新嘅果子出嚟。嗱，點解要用初熟嘅果子咧？因為呢個係表示緊陸陸續續咧就會有其他果子咧都會成熟㗎啦。呢個基督只係第一粒嘅嗰個果子啦，陸陸續續咧其他嘅信徒啦，其他嘅死咗嘅信徒啦，因着呢個福音咧都會慢慢再成熟㗎啦。咁所以如果我哋冇呢個期待嘅話咧，你冇諗住到你死咗之後咧，原來你都會成為其中一粒會成熟嘅果子嘅話咧，你從冇諗呢樣嘢嘅話咧，咁又係啦，又係嘥咗啦咁樣。咁所以咧，去到目前為止咧，保羅要同我哋講嘅就係我哋嘅目光咧唔可以淨係睇今生，我哋咧要睇到嗰個末後嗰個嘅更精彩嗰位生命。我唔知大家有冇諗過，你有冇諗你自己死咗之後啦 ？OK， 咁我哋 technically 我哋個術語就話我哋上到天堂嘅時候，其實係一個咩嘅境況嚟嘅咧？你有冇去諗㗎？或者咁講，你有冇喺今日你已經預備緊你將來要去到天國嘅時候，你點樣去預備啊？你今日喺啲地上面 ，OK， 未死之前，你有冇即係諗過你點樣預備將來喺天國裡面嘅生活㗎？嗱，如果你冇諗過嘅話咧，咁希望即係你開始去試下諗呢一個嘅問題咯噃。咁我哋時間關係啦，因為都不能太沉啦。咁我哋咧跳埋落去第二個嗰個保羅咧要去回應嘅問題先。咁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問啦，喂，死人好啦，咁我就信會復活啦，我會復活，我死咗之後會復活啦。咁佢哋會帶一個咩嘅身體嚟嘅？你有冇諗過呢個問題？你有冇諗過啊？你有冇諗過你死咗之後復活之後啦，復活啦嘛，係咪？咁復活出嚟個樣究竟係3歲嘅你咁樣啦，10歲嘅你咁樣啦，定係50歲嘅你咁樣咧？有冇諗呢個問題啊？究竟係咩樣嘅咧？嗱，我哋要嘗試咧諗下點解當其時嗰班嘅人咧會問呢個問題。其實咧唔難理解嘅，因為咧其實好 practical 嘅。因為我要知道我復活咗之後嗰個係咩嘅樣，我先認得出噶嘛，係咪？咁所以呢個問題咧，其實佢背後講緊我點樣可以認得出嗰個復活咗嘅人 ？OK， 呢個係背後。咁點解要咁問咧？因為
如果你睇翻新約聖經裏面咧，當耶穌佢死而復活之後咧，你會發現一個咧共通點嘅就係咧，你會發現啲人唔係好認得佢。如果你睇新約聖經嘅話咧，無論係喺提比利亞海啦，當耶穌重新喺班門徒面前出現，煮嘢食俾佢食啦，都佢唔會第一下認得耶穌嘅喎，冇嘅喎嚇，係 until 佢話打魚將啲網落去，將啲魚撈翻上嚟，哇好多魚喎，就知道呢個係主啦。咁再包括呢個以馬忤斯路上嗰兩個信徒啦，同耶穌行咗咁大段路，完全唔認得佢，完全唔認得，直至去領聖餐啦，先認得呢個係耶穌。咁即係話，對於當其時嘅人哋理解復活呢樣嘢咧，咁原來係嘅喎，即係原來復活咗之後咧，可能咧個樣咧好似真係耶穌咁樣咧會變樣嘅喎。咁我當然希望我第時復活之後變靚仔啲啦，係咪？即係可以再型啲啊，車人優咁靚啊，咁樣啦。咁但係嗰個嘅變化咧，原來係真係存在喎。你有冇諗過？咁你諗下，你第時你即係死而復活之後，你點樣認得你嘅另一半？點認啊？嗱咁所以即係今日睇完經文嘅時候咧，你就好快啲翻去咧，同你老公老婆咧就set 啲暗號啦，即係 set 個暗號，咁就去到天堂，即係我哋點樣相認咧，就要靠個暗號啦。咁樣喂，咁點樣相認我哋即係牧愛堂嘅弟兄姊妹咧？好咧，點樣認得我哋係牧愛堂嘅弟兄姊妹啊？我哋而家 set 個暗號啦，不如上海街288號，好冇？即係如果天堂裏邊688號，係啦，嗱呢個就知係扮，呢個就係扮嘢噶啦，係啦。即係如果講錯個 number 咧，就係啦，就知道係啦，係要回應冇錯，係啦。我哋第一個暗號就係話上海街288，跟住你要 correct 佢，你話係688，咁大家就相認啦，咁樣係喎。原來會唔認得嘅喎，即係無論耶穌個復活啦，喺保羅呢度所講，去問啲問題點樣認得出彼此咧？咁樣嗱，經文咧喺第38節咧繼續去講啦，佢就話：你哋真係無知。保羅話：你哋問呢個問題咧真係好無知，因為你哋所種嘅咧若不死咧就不能生啦。並且咧你哋所種嘅唔係那將來要有嘅形體，無論係麥子或別樣嘅穀物咧，都不過是籽粒。咁咧，保羅咧喺度咧就用咗一個比喻啦，佢就話其實死人復活即係一件咩事咧？其實就好似係種嘢咁樣啦。你種嘢嘅話咧，你攞粒種子抌落去，咁粒種子就係個樣啦。咁然後佢種出嚟個樣，同粒種子嘅樣好唔同噶嘛，係咪？咁有幾唔同咧？我話説咧，我之後去台灣嘅緣故咧，咁大家知我有即係讀啲同農業相關嘅科目啊嘛，係咪？之前咁所以咧，我又即係喺台灣咧，我而家去親我都會買啲種子翻嚟嘅。好，大家估下呢個咩種子？係啦，大家可以傳下睇下。咁你就明保羅講呢個即係點解一粒種子佢會出現一個形態劇變嘅一個嘅農作物啊？最終你喺索下聞下啦。我拎到嘅時候，我覺得哇，點解咁似啲狗嗰啲餅嘅咧？咁樣係啦，其實一粒種子嚟嘅。咁大家可以睇下其實咁當然啦。保羅咧去講呢一個嘅比喻，其實佢係呼應緊耶穌佢喺福音書裏面咧，佢都曾經講過自己好似係個麥子咁樣啦。如果唔係因為一粒麥子死了，仍有是一粒啦。如果死了咧，就結出許多嘅籽粒來啦。咁所以咧，其實使徒保羅咧就係 echo 緊耶穌嘅呢一個嘅比喻嘅。點解咧？因為咁明明係麥子啊嘛，咁麥子應該種出嚟就係麥子啦，係咪？咁但係咧，你見到保羅佢啱啱用嗰個比喻就話耶穌就成為咗嗰個初熟嘅果子啊嘛。咁所以話喺淨係用呢個比喻去 echo 佢咧，就會見到哇係原來復活係一件咩事咧？就係當你種落去嘅係 A 呢個樣，嘣復活之後出嚟嗰樣咧，就會係 B 個樣噶咯。咁亦都正正咧 echo 翻頭先我所講，耶穌復活之後，連耶穌自己個樣啊都有變化，都唔係咁輕易咧，你就認得出佢。咁所以咧，我呢度用個圖啦，就明我攞個盆栽種出一個唔知咩樣嘅一個嘅人，喂，甚至乎會唔會唔係人樣咧？我都唔係好肯定啊！嗱，即係你可以再詳細啲去睇佢跟住個論述啊。咁其實佢喺哥林多前書裏面咧，仲有更詳盡係關於嗰個形象。OK， 你有興趣知你復活之後係咩樣嘅話咧，你又可以參與下呢個即係哥林多前書
嘅15章啦，咁樣。好啦，既然會變樣咯喎，咁我點認到嗰個係我老婆啊？咁當然你可以 set 暗號啦，咁樣。咁不過，保羅就話：你唔需要諗太多。其實佢想講話，你唔好花咁多心思去諗，究竟你死咗之後會變靚咗定係變樣衰咗啦？你唔好即係嘥心機去諗呢啲住。反而咧，保羅咧喺哥林多前書15章裏邊咧，俾你見到一個叫做復活啦，或者一個叫做即係復活前復活後，究竟有咩唔同咧？嗱，呢個唔同先係你最需要去了解嘅。OK， 就唔係關於你復活前復活後個樣點變，就係跟住落嚟咧喺42至到44節裡面所講嘅嘢啦。佢就話死人復活係點嘅咧？嗱，咁佢繼續咧係用一個好似種嘢嘅比喻，繼續延伸落去咯。佢話嗱，種嘅咧係朽壞嘅，復活嘅咧就不朽壞噶啦。OK， 我理得你死之前係車人啦咁嘅樣啦。OK， 死之後變咩樣都唔緊要，總之就係由朽壞變不朽壞啦。好啦，所種嘅係羞辱嘅，復活嘅就係榮耀啦。種嘅係軟弱，復活嘅咧就係強壯啦。種嘅係血肉嘅身體，復活咧就係靈性嘅身體啦。咁即係話，當你經歷完呢個復活之後咧，其實就會有最少有以下呢4樣嘢嘅轉變咁樣。嗱，而呢一個咁嘅轉變咧，當然啦，嗰個即係字面去睇，你見到哇係咯，有啲嘢就變化咗咯。不過我想喺呢樣嘢裏面 on top of 呢樣嘢咧，再話俾大家聽一樣嘢就係，當有呢一個嘅轉化喺度嘅時候，即係話俾你聽啲咩？即係話俾你聽，你轉化之前嗰樣嘢咧係緊要嘅。嗱，我哋即係做種嘢嗰啲，我就好明㗎啦。即係你要點樣種一棵好嘅嘢出嚟咧？嗰粒種子靚唔靚？個種源係啲咩好緊要嘅？即係嗰粒種子係咪妥善咁儲存啦？係唔係？你知農夫咧，佢即係平時種啲嘢出嚟好靚之後咧，佢一定會做一樣嘢，就係佢收種嘅。佢放下一次種嘢，佢一定揀啲最靚最強壯嘅出嚟，收起佢再種。呢個係農夫千年以來嗰個嘅習慣嚟嘅，一定係咁。咁所以話，既然原來我哋要復活係好似種嘢咁樣咧，你就唔好諗住，總之將來嗰個嘅狀態點都正㗎啦，係咪？就唔諗你粒種子，即係話未死之前所種嘅呢粒種子嘅狀態係啲咩？因為根據呢本所講咧，其實舊嘅係會延續出嚟，去種出新嘅果子嘅。呢個係一個轉化嘅過程，並唔係咧將你舊嘅嘢咧完全燒毀晒，重新做一個新嘅出嚟。嗱，並不如此嘅喎，係將舊嘅嘢轉化成為一啲新嘅嘢。即係咩咧？咁啊，簡單舉個例子，大家就會明啦。就係當耶穌去復活之後咧，咁頭先俾大家睇到啦，多馬咪篤佢嗰個傷痕嘅。咁耶穌嘅復活有冇因為佢嘅復活令到耶穌喺死之前所經歷嘅嘢抹走晒？嗱，如果你睇個釘痕你就明啦，冇抹走嘅喎，個釘痕仍然喺耶穌身上。嗱，所以你今日未死咧，你要好好保護自己，得唔得？係啦，我老婆最近就喺台灣度跌到一泡碌咁樣，係啦，喂，可能將來上天堂我就係靠嗰個疤痕嚟認得你，你知唔知啊？有機會啊咁樣。嗱，但我想講嘅係嗰樣嘢咧，喺你喺未復活即係死之前所經驗嘅嘢咧，其實係會可能延續到去喺復活之後嘅喎。咁咧？係啦，即係話原來有啲嘢咧係我哋喺在世嘅時候所經歷嘅嘢咧，係要經驗嗰個轉化。復活嘅意思就係將我哋今生裏面嘅嘢咧轉化成為一個全新嘅一個嘅形態。咁所以呢度咧亦都正希望咧去 echo 我一開始所講，就話其實復活嘅嘢唔一定離你好遠嘅，但係因為你喺地上面在世嘅裏面，你所經驗嘅嘢咧係會流到去喺天國裏邊。咁當然啦。我哋明白嗰種轉化。如果我用翻耶穌基督個釘痕咧，你就好明白咩為之由羞辱變做榮耀啊！嗰個釘痕本身係一個羞辱嘅記號嚟㗎，上帝俾人釘死。但係咧，當佢復活咗之後咧，卻成為咗個榮耀，因為啲人就係靠嗰個釘痕認得出耶穌啊嘛，認得出呢個係上帝，認得出呢個係有一個使人復活嘅上帝。軟弱嘅變成剛強啦，血肉變成靈性。我諗呢個可以好容易喺耶穌嗰個復活嘅
嘅故事裏面嗰個記載裏面咧，你就會見到啦。咁所以我想講一樣嘢就係，其實我哋今日咧都你唔好諗住唔需要去預備嗰個將來復活喎，係咪？因為你今日所做嘅一啲嘢咧，好似耶穌咁，可能就會帶到去你復活之後個生命，不過係會被轉化，係會被轉化。咁所以咧，喺啱啱嗰個嘅受苦節啦，咁如果你有去到遠道去到大埔去出席嗰個嘅復活節受苦節崇拜嘅話咧，咁牧師咧就同大家分享啦，我哋要去同上帝嘅嗰個痛苦去做一個連結啊嘛。因為當耶穌佢都會喺十字架上面去呼喊我嘅主，我嘅主，你為什麼離棄我嘅時候，嗰刻咧嗰種痛啦，嗰種連耶穌都會去表達嘅嗰種痛苦啦，其實喺十字架上面咧，你就能夠去同上帝去結連。即係當你生命裏面有其他好苦啦，你覺得上帝好似沉默不言啦，好似上帝唔知去咗邊嘅時候啦，你可以同上帝喺耶穌喺十字架上面嗰個痛苦咧，去做一個嘅結連嘅。因為連耶穌佢都會向上帝呼喊：我嘅主，我嘅主，你為什麼離棄我？然後你要記得，牧師喺臨完嗰個崇拜之後嘅嗰邊正道嘅時候講話，嗰度唔係一個完結嚟㗎。你同上帝嘅痛去結連咧，只係個 step one 嚟嘅，第一步嚟嘅咋。但係你要跟住同耶穌一樣去復活，呢個係 step two， 你先至完全經驗到嗰種同上帝去連結嘅。如果你淨係停留喺嗰個嘅痛苦裏面，而冇去復活，冇去將你嗰啲傷痕變成榮耀，變成不朽壞嘅一啲嘅印記嘅話咧，其實你未完成嗰一個嘅轉化嘅，未完。當然嗰個最終結嘅轉化，其實係要去到真係你死，耶穌再翻嚟復活嗰刻啦。但係唔代表你今日喺地上面冇經驗緊呢一種轉化嘅過程嘅。咁咧就好似咧喺成個嘅哥林多前書咧，咁我開始咪 show 俾你睇嗰個嘅成個結構嘅。咁我哋其實主要我哋就解咗12、32啦、35至57啦。但係你見到保羅咧喺呢啲關於去解答復活嘅問題中間穿插住啲咩？都係今生嘅嘢嚟嘅。佢叫大家持守福音咯，佢叫大家小心唔好俾啲假嘅人傳啲假嘅福音呃咗。佢叫大家要竭力嘅傳道。如果唔係咧，勞苦咧亦都唔會枉然。咁即係話，保羅點解要花咁長嘅篇幅去話俾你聽復活係一啲咩嚟嘅咧？俾你更加具體知道復活原來係咁，原來係咁嘅喎。其實佢係要俾你有個力量去支持你今生啊，未死嘅生活啦。哥林多前書咧係俾啲未死嘅人睇嘅，死咗睇唔到啊！你明唔明啊？所以今日我哋去理解復活係一件咩事嘅時候咧，其實保羅佢係希望你因為知道復活係一件咩事，所以喺你今日未經歷嗰個最終嘅復活之前，你已經有能力、有力量去繼續去守住你嘅信仰，有力量去傳道，就算勞苦咧，亦都不徒然。咁咧，所以咧，其實咧，今日嘅講道咧，其實咧，我想帶大家咧去最尾一個嘅小嘅結論咧，就係話，其實因為我哋有一個復活嘅盼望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應該咧，我哋嘅生命咧係有啲嘢咧係一路已經轉化緊噶啦，唔係去到你死嗰刻先轉化嘅，唔係去到你死嗰刻你先至經驗到呢種轉化，而係咧我哋反而要諗下我哋點樣喺今生裏面，雖然咧我哋好有限，但我哋點樣將我哋因為睇到將來咧嗰個復活嘅畫面，我哋能夠咧將嗰個復活之後嗰個天國裏邊嘅畫面咧，可以預先帶到嚟地上面去，作為一個預習，一個預演。咩意思咧？呢個咧其實如果用翻耶穌喺地上邊傳道嘅時候咧，其實佢都做緊一樣嘢嘅啫，一模一樣嘅嘢。耶穌佢喺地上邊傳道嘅時候，佢自己都未經歷復活噶嘛，係咪？佢未經歷死，未經歷復活啦。咁但係咧，佢已經咧好努力咁樣喺地上邊咧去預演緊一個點為之復活之後嘅生命俾大家睇嘅。咁啊，我用咧呢個咧嘅技術咧就係讓拉撒路復活嘅記載咧，咁就好明白噶啦，就係當其時咧。阿馬大啦，即係阿家姐啦嚇，家姐咧就見到阿細佬死咯喎，咁佢好傷心啦。
咁然後咧就耶穌就同佢講：喂，你細佬咧係會復活嘅。咁馬太咧嘅回應就咁樣：哇，係啊，我知啊，喺末日復活嘅時候，佢會復活啦，冇錯啊。呢個同我哋今日理解都好似啊，係咪？即係如果我哋有身邊嘅弟兄姊妹離開，我哋都明啊，係咯，即係喺末後耶穌再翻嚟嘅時候，佢會復活咯，咁樣。不過耶穌同佢講，咁當然呢句好出名啦，復活在我，生命也在我，信我的人雖然死了，也必復活。OK， 咁睇埋最後一句，我 highlight 咗，係大家少讀啲嗰句，凡活着信我的人必永遠不死。你信這話嗎？耶穌佢宣告佢係復活嘅主，佢係生命嘅主。但係佢宣告完之後呢，佢反而要問翻個活人喎。活着信我的，佢唔係問嗰個死人，佢唔係問拉撒路，佢唔係行入去墳墓裏面對住拉撒路條屍問你信唔信我？佢呢刻佢係問緊佢家姐，問緊馬大。凡活着的，信我的必永遠不死。你信這話嗎？呢一個嘅故事咧，我正正咧就回應咗我一開始同大家去講，就係話耶穌佢究竟有冇嗰個復活嘅能力？其實係取決於你活着嘅時候，你相唔相信呢件事？其實可以話呢個根本就係一個信心嘅功課嚟嘅。如果你信嘅話，咁基督嗰個復活嘅大能咪有效咯。如果你唔信嘅話呢，就好似頭先所講話，若沒有死人復活，基督就沒有復活了。咁你就係嘥咗基督咁艱苦咁走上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陰間，第3天從死裏復活，你就完全經驗唔到嗰個嘅能力。雖然咧可能咧我哋會覺得呢個所謂復活啦，都係有啲嘅距離感啦。不過咧我自己咧睇翻聖經嘅時候咧，我覺得復活呢樣嘢咧未必離我哋好遠嘅。我非常之深刻就係當嗰個嘅耶穌去講呢個浪子嘅比喻嘅時候咧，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喎？即係個浪子就個衰仔啦，就掠晒阿爸啲家產之後就走咗出去啦，咁然後就撈得好唔掂啦，咁然後咧佢就覺得哇好悔疚啦咁樣，咁你就諗住翻去揾翻老豆咁樣就做個僕人就算啦咁樣。咁當然啦，大家記得即係當阿爸見翻呢一個嘅浪子嘅時候咧，個反應係點？好開心啦，將所有嗰啲哇又劏牛又拎啲靚衫出俾佢着。跟住咧阿爸講咗一句説話，佢話：我這個兒子是死而復活，失而復得的。我諗當我哋咧嘅生命咧開始有一個轉化，好似嗰個浪子咁，由喺罪裡面去迷失，去到佢識得翻去揾阿爸，知道阿爸係唯一嘅救佢嘅方案嘅時候咧，其實上帝嗰個爸爸都會視呢一個嘅仔咧係一個死而復活嘅生命。所以咧，雖然咧今日嘅經文裏面咧係講緊即係喺我哋死咗之後點樣因着基督嗰個嘅復活而我哋都能夠復活，但係我覺得其實我哋嘅生命咧自我哋信主之後咧，其實我哋已經過緊嗰個復活嘅生命㗎啦。就好似嗰個阿爸同個仔講，我哋其實對於上帝嚟講啦，我哋都係嗰個死而復活嘅生命嚟㗎。就算我哋肉身未死，但係我哋靈性上都係嗰種重新復活嘅生命。所以咧，我哋咧今日講題咧，佢講話點樣去不枉然地復活着咧？其實我想講啲咩咧？我想講嘅係，如果我哋今日喺地上邊咧，你冇好好咁樣去過地上面嘅生命咧，其實你就係浪費緊，枉然。即係上帝嘅死同埋上帝復活咧，對你係枉然嘅，冇用途啊！咁所以咧，我哋咧喺地上邊咧，我哋要過得好似已經係復活咗嘅生命咁樣。我哋咧點樣努力去將天國嘅價值帶到喺啲地上邊咧？呢個咧先係我諗上帝佢預備呢個復活嘅救恩俾我哋咧，唔係要我哋等到死嗰刻就可以接受呢份復活嘅肯定啦，唔係咁嘅。而喺地上面嘅時候咧，我哋已經要轉化。咁咧最近咧我都有同弟兄姊妹分享過啦，個別咁樣有講最近好感呢一件事，就係因為我自己最近執翻我十幾廿年影嘅相啊。咁我覺得好感恩，因為見到好多啲全部我影啲相靚唔靚咧？好靚咧！有機會帶大家出去睇真嘅咁樣，係咯，我都好感恩，因為我覺得能夠係見到好多上帝創造好靚，
我覺得好美麗。咁啊，右邊呢兩個圖咧，其實10X 年前㗎啦，應該已經發生係。咁啊做啲咩咧？因為你知我平時出去翻工，我好難自己影自己相啦。咁啱抄翻啲舊相翻，因為啲人偷影我咁樣啦。係啦，做啲咩咧？其實我喺度做咩咧？見唔見到我喺度搬緊呢一棵嘢啊？見唔見到有一棵特別青綠色啲嘅？係啦。咁啊救呢一棵嘢，呢棵嘢當然係啲好罕有，亦都係一啲受國家2級保護植物嚟嘅。咁啊，哇！好費盡唇舌嗰陣時，哇攰到不得了，因為你成個泥膽咁樣摷起，跟住咧就幫佢搬去另一度，咁樣去復育呢棵嘢咁樣。咁啊好艱巨嗰個，仲好深刻嘅對嗰一日發生嘅事。咁點解我要分享呢啲咧？因為我覺得其實對於我嚟講咧，我嘅工作咧，如果我哋以一個最點講咧，最現實嘅用翻嗰個復活觀去睇咧，其實我做嘅嘢係冇乜價值嘅，因為反正呢個世界都係會毀滅㗎啦。根據聖經咁講，咁我做乜要保護呢啲嘢咧？係咪？點解我要花咁多努力去保護嗰棵草咧？點解咧？咁但係咧，我覺得點解我仍然會覺得喺呢個地上面，而我能夠參與呢啲叫做保育嘅工作，對我嚟講係咁重要或者係咁有意義啦，唔徒然啦。OK， 我會覺得係因為我好深信啊，我呢個未有絕對嘅聖經基礎。OK， 戴咗頭盔先。我相信喺天國裏邊啊，呢個我相信啦。咁喺天國裏邊咧，我覺得上帝係唔會淨係得神、天使同人咯。我相信唔會咯。我相信即係其他呢啲咁可愛嘅野生動物啦。OK， 我覺得神都喜愛㗎，都係神所做㗎。咁我覺得我希望將喺天國裏面嗰種好和諧啦，我想像 OK， 即係人啦同大地啦，好和諧生活共處啦嘅嗰個嘅畫面啊，帶到嚟地上咯。我想喺今生我已經經歷緊嗰種喺天國裏面嗰種萬物和諧共處嘅嗰種嘅景象。所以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咧，我覺得今日我所做嘅嘢係好有意義嘅。OK， 嗱，我冇辦法代表上帝講，喂，咁嗰啲動物會唔會復活一齊入天國咧？阿妹妹會唔會都復活入天國咧？嗱，我真係冇一個絕對聖經基礎去答大家，但係我覺得係嗰種和諧啦，或者至少係我覺得，當我哋望住呢啲野生動物嘅時候，我哋有冇嗰種上帝去睇受造物嗰種眼光啊？即係唔好諗得嗰啲野生動物係咁離你咁遠或者咁低賤啦。上帝睇呢啲野生動物係睇得好寶貴嘅，呢個係有聖經基礎嘅。OK， 有興趣再同你查經，呢個有聖經基礎。咁啊，我希望將嗰種上帝喺天國裏面嗰個嘅眼光啦，嗰種理應人與人之間、人與大地之間係好有愛嘅嗰種生活嘅方式啦，嗰種同上帝好近嘅嗰種嘅關係啦，我哋都希望盡可能喺地上面去呈現呢件事出嚟。我呢個咧就正正就係話，當我哋都願意將天國，我哋都一齊去期待嗰種嘅復活嘅嗰種嘅時刻嘅時候咧，我哋咧就真係讓到基督嘅復活咧係有佢嗰個嘅影響，有佢嗰個嘅能力喺度。咁又講翻今次呢個旅程咧，唔知點解咧？阿 sorry， 啱啱去完台灣咧，無論去啦或者回程咧，我哋去到香港機場嘅時候咧，一入嗰個閘門咧，推咗幾下篋咧，跟住無啦後面有一堆人擁喎，喺後面咧擁我嚟喎咁樣，咩事啊？咁冇禮貌嗰啲人係咪？咁原來咩？原來有班人追星喎，係啦，原來唔知咁啱有啲唔知咩星喺度經過啦 ，OK 咁啊撞啦。咁啊回程又係喎，喺台灣嗰邊機場翻嚟時又係喎，有一大排人喺嗰個接機大廳嗰度，哇排晒出嚟喺度等啦咁樣。嗱當然我唔係一個追星嘅人啦，咁但係我都會因為見到有一班咁樣嘅追星嘅人咧，我都會去好奇一下究竟你追邊個咧咁樣。OK， 咁我唔係睇啲 K-pop 嗰啲啦，主要都唔係啦，我主要我老婆睇嘅啫。咁但係你明明就係因為你有嗰種期待啊，等嗰個嘅明星嚟到嗰個期待，你要喺地上面你都要展現到嗰種期待。OK， 你至少你都要整下啲名嘅牌啊嘛，即係你至少都要有啲嘢舉下係咪？
我諗我哋今日一樣嘅咋，即係如果我哋對我哋死後嗰個復活生命冇嗰種期待，冇嗰種好似追星般嘅期待嘅話咧，就好似經文裏面所講，我哋真係徒然嘅做嘅嘢。最後咧用第58節咧，嚟到做嗰嘅小嘅總結，因為保羅咧佢講咗咁沉咁多嘢咧，去到最後58節咧，去勉勵我哋一件事，就係話多做主工，我哋要竭力去做主工，而勞苦也不徒然嘅，也不枉然嘅。因為我哋知道我哋今日喺地上面勞苦去做好多好多嘅嘢啦，係咪？其實如果我哋係真係為主嘅工作嘅話，你知道呢啲嘢咧係能夠帶到去天國裏面嘅。你知道呢啲嘢，你係等於你喺地上面，你已經體驗緊嗰種喺天國裏面嘅嗰種嘅生活。而好不幸，我哋可能今日咧好多時候勞苦咧都勞苦咗去啲咩地方咧？就係嗰啲會扭壞嘅嘢度咯。我哋成日都習慣咧，將嗰啲會扭壞嘅嘢咧，好努力咁樣去貢獻晒你生命嘅所有嘢落去啦。你希望將啲會扭壞嘅嘢咧，可以 last 得越耐越好啦。OK， 不過唔係㗎。今日經文話俾你聽，我哋要勞苦要做嘅嘢咧，係反而要將嗰啲永恆天國嘅價值咧，努力咁樣帶翻嚟地上，而唔係將地上嘅嘢諗辦法令佢變得永恆。聖經話俾你聽，唔可能嘅，係虛空。所以藉住今日嘅經文，希望大家喺呢個復活節裏面咧，你更加明白到呢個復活咧離你唔係好遠嘅啫。無論你咩年紀，並不遠嘅。呢個基督死而復活，而讓到我哋能夠有一個永生、有一個復活嘅盼望呢樣嘢咧，係俾到我哋喺今天在地上面生活嘅時候，我哋都能夠不停地轉化，將我哋生命裏面好多扭壞嘅嘢變得不扭壞，將好多嘅傷痛變成榮耀，將好多嘅軟弱變成剛強。我深信呢啲嘢咧喺我哋未死之前，我哋都能夠經驗到，而去到我哋死咗之後，我哋就會見到將來自己變成車人優咁靚啦，可能嘅嗰個上帝預備俾我哋嗰個最永恆、最榮耀復活嘅生命。願上帝咧俾我哋找緊呢個復活嘅生命，而嗰個種子我就種完出嚟，再話俾其實係苦瓜嚟嘅。有冇估到啊？勁啊！咩人？苦瓜嚟嘅，犀利，有苦瓜味。會變樣嘅嚇，所以我哋第時都會唔知變做咩樣啦。好嘅，咁希望我哋第時一齊點啊？鼓勵我哋一齊第時咧喺天國裏邊咧一齊再相見，一齊相認到大家咁樣。咁亦都希望大家找緊呢個復活嘅盼望，而俾你今生都有力量去勞苦，也不枉然。願主祝福大家，阿門。我哋一同站立，我哋一齊誦讀《使徒信經》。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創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穌基督，上帝獨生的子，因聖靈感孕，由童貞女瑪利亞所生，在本丟彼拉多手下受難，被釘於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陰間，第三天從死人中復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邊，將來必從那裏降臨，審判活人死人。我信聖靈，我信聖而公之教會，我信聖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體復活，我信永生。阿門。各位請坐。好。好啦，好多謝金仔頭先講嘅道啦。咁咧每一次聽完金仔嘅道咧，都有啲思考嘅。每一次聽完佢講嘅嘢咧，都好感動，好為呢一個社會啦、呢一個世界或者呢個環境咧去努力。咁咧，亦都讓我哋咧可以思考一下，我哋自己喺人生嘅生活裏邊咧，究竟係咪活得有意義？讓我哋咧可以繼續喺呢一段時間或者喺在世嘅時間，去堅守自己嘅即係嗰個理念，亦都去持守真道，憑住對上帝嘅信心，俾我哋嘅盼望，都去為上帝作工，因為唯有上帝先係我哋嘅出路。
除掉黑暗。但夢碎裏充斥了頹垣敗瓦，你可否聽到我呼喊？你榮耀降臨，號召你的子女同負十架，歌聲在全地奏響，問世君王，從黑暗世代裏綻放出光。我哋為獻金禱告之先呢，邀請弟兄姊妹呢，如果你有代禱時限呢，都可以請你喺座位裏邊呢舉手，我哋可以傳支咪俾你呢，去分享我哋可以為你代禱嘅事項。為咗讓網上，如果你方便嘅話，網上弟兄姊妹聽到嘅話呢，就用支咪會比較好啲。喂，好，首先多謝大家。咁呢就我帶個交流團呢，咁啊冇見報啦。平安呢就係翻嚟香港，咁啊多謝祈禱啦，內心裏邊嘅記掛啦。咁過程裏邊好艱辛嘅，即係我今日聽到呢，我好深刻嘅就係，當你每日瞓4-5個鐘嘅時候，我係連續直踩咗6日，我自己覺得。咁最深尾平安嘅，同埋細路仔係有得着嘅。OK， 咁我覺得呢個係好緊要咯。咁另外第二樣嘢感恩就係阿爸出院啦，即係翻老人院啦。咁琴日就帶咗阿媽去探佢。咁個情況係即係叫 so far so good 咯，因為佢唔會好㗎啦，即係唔會有改善。但係佢而家叫穩定地即係喺老人院裏邊即係佢係啦，佢即係躺平咯，即係我只能夠講。咁一切嘅嘢我又覺得即係我好感恩咯，即係喺呢個旅程帶團啦，或者阿爸佢能夠出翻院係啦。咁喺醫院咧，其實個即係個差異咧，對待咧其實都好大嘅。即係琴日見翻爸爸，咁係咯，我想分享就係我感恩咯，係啦咁樣。好，咁我為今個禮拜收到嘅消息啦，咁就係我個中學同學佢姑姐咧有胰臟癌啊，咁就而家喺明愛住緊啦。咁其實我同佢姑姐咧都即係可能見過幾次啦。咁啊最印象就係佢係整呢個楊枝甘露咧，應該係最好食嘅楊枝甘露，自家製啦，即係最足料啦，咁又唔會死甜咁樣啦。咁而家都知道我個中學同學咧就係天主教嘅，咁佢為咗呢件事，我諗佢都自己話會上一啲哀傷治療輔導咁樣嘅。咁我聽到呢個消息咧，咁其實我都有啲感動啦。咁我就都有提出話會一齊去探佢咁樣咯。咁希望有機會可以福音帶俾佢啦。多謝娟嘅分享。update 翻 Nana 嘅情況啦。咁上個禮拜一咧，佢原先係要掹嗰條導管啊。咁
原先掹導管好簡單嘅啫，10秒鐘之內就可以掹咗㗎啦。咁但係唔知點解佢導管咧就卡住咗，咁就要第二日咧要全身麻醉先至可以掹咗條導管出嚟。咁亦都感恩嘅咧，就係過去嗰個禮拜裏邊咧，佢都算係好 stable 嘅，好穩定嘅。咁而家係諗住過完個復活節假嘅時候咧，睇下可唔可以慢慢咁翻學。咁但係因為佢而家仍然要用個輪椅啊，咁屋企嗰邊咧就會好想即係好努力地去做運動，睇下可唔可以唔需要再用個輪椅咯。咁都繼續為佢哋守望啦。佢哋嗰個依個維持治療裏邊，而家只係完成咗第一次，仲有4次，即係一個 loop 咁樣啦。咁希望佢哋都可以繼續好順利咯。好，唔該師母。有冇其他弟兄姊妹係？今日鄭伯母受浸喎，即係 Panda 媽咪嚇。我識呢個老人家都好耐㗎啦，但係我覺得佢能夠信主，亦都係一件好 amazing 嘅事嚟嘅，係啦。咁因為阿仔啦、新抱啦、2個孫其實都喺外地啦，琪琪又喺美國啦，咁鄭 uncle 舊年走咗啦，即係得翻佢一個人嗰陣時，我都會諗我有幾多能力去關心呢個老人家，其實冇嘅。咁但係好堅強㗎，即係呢一個女士。咁到今日佢喺牧恩堂受浸，我覺得係一個神嘅恩典嚟嘅，係啊，都係感恩。係，所以我阿 Cindy 都過咗去嗰邊睇佢今日嗰個洗禮。好，如果冇咧，我哋同心有個禱告。主上帝，我哋滿心感恩嚟到你面前，因着咧你俾我哋有一個不一樣嘅生命啊！你先去改變我哋，先去咧去因着我哋認識你，因着咧我哋知道你喺十架裏邊咧，你已經為我哋作出最大嗰個嘅犧牲同埋救贖，使我哋生命喺好多創傷、好多幽暗，都係得到你嘅救治、你嘅保守。將我哋為我哋生命所有嘅前路，我哋要去擺上感恩。我哋要感恩心去行，因為主你話俾我哋聽，我哋生命得嚟係不易，特別係我哋靈性上嘅生命。將我哋為到我哋生活裏邊所經歷嘅大大小小嘅事，我都要去嚟到你面前，再一次去擺上感恩。特別咧喺 Miss 裏邊，喺佢生活裏邊，佢面對好多嘅挑戰難阻。無論咧喺佢嘅家，喺工作裏邊，佢哋要去帶一啲交流團，去建立一啲嘅生命。到佢家庭裏邊，面對好多佢父母嗰個嘅身體嗰個狀況，佢都好多嘅擔憂，好多嘅難阻。但係主，我今天我哋嚟到你面前，點解我哋都可以擺上感恩？因為呢啲咁嘅難阻，呢啲咁嘅困難喺我哋生命裏邊，因着你嘅緣故，我哋都得蒙去保守。最後我哋都為到我哋唔認識嘅，或者我未見過嘅姊妹去交上，特別咧為咗捐朋友嗰個姑姐，佢喺生命裏邊佢都遇到一個挑戰，一個疾病，都知道呢個唔係一個容易面對、唔係容易醫治嘅一個病患。但係主，我哋亦都要擺上感恩，因為佢喺呢個時間裏邊，佢選擇咗去依靠主你。佢喺個過程裏邊，佢去尋求主你嘅幫助，希望喺佢生命裏邊可以得到一個好嘅出路。再求你去讓姊妹佢，讓阿娟佢可以喺呢段時間裏邊同佢一齊走過，走到主你時刻陪伴我哋走過唔同嘅道路咁樣。呢種嘅陪伴，呢種嘅依靠，唯有主你俾我哋不一樣嘅生命裏邊啊，我哋先懂得去行出嚟。最後都為到 Lana 呢一個嘅生命我交上，縱然我哋唔知道呢個小朋友佢喺生命裏邊面對幾多嘅困苦，幾多個傷痛，喺佢接受治療嘅過程裏邊，佢一次又一次咧去面對好多好多嘅傷痛啊！但係求主你就俾佢喺佢個生命裏邊有一點嘅光芒，就係起碼佢可以去翻到學校，起碼佢病患有一個好轉。仲有我哋知道我哋生命
今天能夠坐喺度，能夠安然嘅去仰望主你，讓佢安然嘅寧靜嘅去聽你話語，能夠喺一個和平舒適嘅環境裏邊俾你去改變，呢啲都唔係必然。就讓我哋呢個唔係必然嘅生命，因着你主你俾我哋緣故，讓我哋懂得去活着，使到你喺十架裏邊為我哋所去一個嘅付出，我哋讓我哋生命變得枉然，為我哋咧生命咧變得有盼望、有希望。我主你去拖帶我哋，咁為到咧每日都聽到牧師去講到佢自己身體裏邊咧都有啲嘅壓力，有啲嘅有擔憂，有啲嘅事故。我主你都去醫治住佢，知道呢一種壓力，呢種嘅憂傷，唔單止臨喺一個人身上，好可能我哋弟兄姊妹好多人都係同樣地面對。主要我哋點樣去走過？但係我哋都要擺上感恩，因為主你已經俾最好嘅我哋，就係你喺十架裏邊所去堅固我哋嗰種生命、嗰種嘅盼望、嗰種你與我哋嘅同在，喺我哋唔同嘅處境，你冇離開過我哋，你對我哋不離不棄，跟賜下聖靈俾我哋，使我哋隨時可以依靠住佢去面對唔同艱難嘅時間。所以我哋都要繼續擺上感恩。願主你悅納我哋眾人有聲無聲嘅禱告，或者我哋內心裏邊咧有好多嘅掙扎，好多嘅憂傷，好多嘅唔明白，有好多咧要行嘅路咧上面好多不明朗嘅事，求主你哋一日拖大保守，讓你去悅納我哋今日對你呈獻嘅敬拜。以上禱告係奉你愛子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好，我哋好啦，都一同起立。咁咧，我想講嘅，我想即係天國好似咧，我成日聽人講天國咧一種好喜悅嘅事，但係已經見到大家彼此之間咧有互相問好祝福嘅時候，所以我都想即係大家頭先金仔講嘛，想呈現呢個畫面，我諗緊點樣喺互表和睦嘅裏邊呈現呢一個嘅祝福啊。咁你可以彼此問安，所以喺呢個時間裏邊係咯，都可以即係呢個祝福係真誠係寶貴嘅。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喺呢段嘅互表和睦時間裏邊啦，去感受一下天國嘅臨在。好。弟兄姊妹，請我哋仍然嘅站立，領受從上而嚟嘅祝福。咁就主你俾我哋嘅生命呢，充滿盼望同埋嗰種嘅喜樂。我哋感受到團體嗰種嘅彼此關懷同埋嗰種嘅喜樂，係因為都係從你而嚟嘅。所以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上帝嘅慈愛同埋聖靈嘅感動，時刻保守住我哋，使到我哋呢喺無論面對唔同嘅處境，無論係艱難、疾病、痛苦嘅憂傷，但係我哋都係抱着一種希望、盼望同埋嗰種嘅信心去走過唔同嘅處境。願主你去祝福保守我哋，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門。各位請坐。好，咁
報告事項就冇乜報告事項，我諗唔到都係啦。咁我哋繼續啦，完咗崇拜之後咧，就有分享嘅時間啦嚇。係下個星期係啦，下個星期我哋有唔喺度麗文姊妹咧係就去咗OK 好，我富山追星嚇好好聽到係唔知唔係澄清咗唔係好。咁就係咯，為到麗文啦，下個星期佢接受洗禮啦，咁啊喺27號嘅，咁啊就係咁樣啦嚇。好，咁我哋咧繼續咧，完咗崇拜之後咧，都可以有段分享啦，互相交流嘅時間啦，好嘛？今日崇拜嚟到呢度啦，好多謝各位。